埋佢，扯進。男女雙都打得晒出嚟，佢即係好所謂佢哋好順咁樣出嚟。單手就得，雙手咧兩隻手嚟撐擊個膊頭，係啊。跟住腳花領就留啲咯，因為可能打反手嘅，基本係打手嚟㗎嘛。但係雙手棍，雙手棍打手，你會唔會即係我哋嗰啲係啊，雙手刀？係啊，你用翻咪得咯？係啊，所以其實真係當打嘅時候調翻轉頭冇乜難度啊。你佢已經係啊，打遍天下無敵手啦。真係旋去又或者收到咯。啊！要啊！爭你咋？我先開10蚊。再問。大頭盔喎呢個。喂，你正數明咩大頭盔嚟㗎喎？攞個鐘喎，啲夾鐘偷睇咗。喂，有咩呢個鐘頭？即係你個注意係 focus 咗我呢邊話。對方就左邊。係啦。啊！